大家好，欢迎收看宜居温哥华，我是 Joey， 我是 Maggie。 在未开始之前呢，记得 like share 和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 啊。嗱，我哋今日又有特別嘉賓咯喎，有邊位呢？我哋大家好熟悉嘅温哥華網師丹尼，又係我，攞住杯咖啡過嚟先。依度環境非常之靚啦嚇，咁我而家就手上就揸住杯咖啡，咁喺依度感受一下依度嘅氣氛。係咁喺而家喺依邊咧，依邊係咩嚟㗎？請問 ？Steveston 漁人碼嘅漁人碼頭水景。係啊，咁我唔知啊，大家如果你話間唔中過嚟咧行下，其實係幾爽嘅，好舒服啊！今日都好多人喺度行，放狗啊！咁今日咧，我同阿 J M 咧移居温哥華，狗又好似 J M 咧，好似一個明星咁。係啊係啊 ，J W 唔係特登嘅，因為 Joey Maggie 啊嘛，咪 J M 咯。J M 調翻轉，我哋想話 M J 㗎，但係好似唔係咁麻雀啊嘛，費事啦。M J 我淨係諗起 Michael Jordan。都係咯，係啊，我哋咧兩個 channel 同步直擊報導，我哋咧點樣揾錢嘅？唔係我講笑啫，依第一個事實嘅。咁點解咧？嗱，大家都知道啦，我近期咧就拍緊一啲叫做加拿大嘅步步捱上系列，呢個民間智慧揾錢，咁都俾諗到，麥雞啊，好犀利，步步捱上。係民間智慧，我已經諗咗好耐啦。都唔係好辛苦啫 ，OK 嘅呢度。你就梗係 OK 啦。我哋都係捱上，我哋都係步步捱上算啦。我哋早啲嚟。你睇下我個樣，你睇下我個樣幾耷大佬，係咪先？你哋梗係 OK 啦，係咪？我哋都係步步捱上。首先咧，上次我拍咗有慳錢系列啦，咁啊，另外就慳完之後就點樣儲資金，跟住咧上個禮拜咧出咗一個咩啊？股災嗰陣時點樣應對咧？咁樣嗰啲 TFSA 嗰啲，不過今日我哋唔係講依啲，我哋咧就揾咗啲包租婆嚟訪問，係啊，好犀利係咪啊？咁喺依度咧，你知道啦，加拿大嚟講，咁尤其是近期咧，勁喎，真係嗰個樓價，我講大佬係咪搶得好勁啊？好誇張！我知道搶得好犀利喎，係咪嗰啲咩一放嗰盤出嚟就有六啊個 offer 嗰啲啊？十零個啦。啲 house 好多 cash offer， 其實樣樣都有嘅，樣樣都有嘅。我哋覺得即係啲買家好多原因啦，咁主要都係因為個銀行個利率低，所以好多人都會出手買，同埋好多香港人回流啦，呢個都係好大嘅因素。好多現金咯，係啦，好多現金流入。咁啊變咗就現金而家就越嚟越唔值錢啊嘛，有冇聽過？我覺得好值錢嘅，你俾你啲現金，我幫你話俾你聽啊！唔值錢嘅意思，我知道，擺銀行就擺喺銀行，係啦，真係會貶值嘅，冇錯啦，冇錯，真係唔值錢嘅，係即係我係 feel 到嘅，即係雖然我唔多錢，係得個幾千蚊都 feel 到，好似咦買嘢好似越嚟越係啦，唔見使啊，唔見使喎，大佬，冇錯。咁所以咧，其實真係要諗下方法嘅，咁又有買股票啦，咁啊當然有啦。咁你哋有冇買㗎？唔識喎，即刻嗰啲咩投資啊，真係好多嘅，佢交曬俾專業人士搞，所以佢哋唔理嘅。咁但係咧，我問翻佢哋專業嗰份，買樓都係其中一樣嘢。買樓就除咗一個 capital 嗰個 capital gain 就會增長嗰個資產增長啦，係咪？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喂，可以收租啊嘛，係呢個被動收入啊嘛，個個講緊啊嘛 ，passive income 好正啊，一聽到好正咁。好啊，咁今日咧我哋又講緊呢個投資物業、收租、做包租婆、包租公。我哋係幫人做包租婆，係俾啲意見，大家喺度討論，大家研究下水啦，吹下水啦。咁首先要講，喂，咁你知道有三款類型嘅，有 house 啊，有依個townhouse 啊叫做，咁另外就係apartment 或者 condo 啦，係咪？邊樣嘢係投資嘅角度會好啲咧？其實咧，好講睇下你嘅需求嘅。如果一個客人咧係諗住，喂，我買層樓翻嚟租住兩年先，然之後咧就可能話會自己住嘅。咁我哋就會建議你買間 townhouse 先嘅，因為有好多客人都問我哋第一時間話，你究竟買 townhouse 定 apartment 啊？點解咧？你買間 apartment 嘅話，你到時又要賣翻出去，然之後再買嗰間townhouse 去收租，咁不如一次過就買一間 townhouse， 然之後收完租之後就自己住入去啦，又唔使蝕税啊，蝕嗰啲增值税啊、經紀費啊嗰啲啦，即係睇下你第一係睇下你需求啦，第二嘅話幾多錢啊？係啦，買幾多錢係啦，買 house 唔係唔好嘅，但係雖然有
有物業管理員可以幫你 去處理的，但是 house 需要整的東西是特別多的，即是你要 maintenance， 除非你買一間很新的屋，但我覺得 house 就是是啦， house 如果你未來過或者你 未住過 house， 可能的 要注意的範疇多一點，這就叫 DIY 嘛，是啦，如果你說齋我說我只是拿錢來出租的買一間 apartment，買間 apartment， 我覺得會輕鬆啲啦。O K 嘅，係啦，一房或者兩房咯。都係嘅，即係如果講即係譬如你話收租咧，譬如你話收依個 house 嘅租，嗯 ，townhouse 嘅租同 apartment 嘅租，嗯、即係如果而家好 roughly 咁講啦，咁你投資個價值嘅話，其實你買咗間 house， 你放租嘅錢唔係租到好多錢嘅啫，即係唔係租多好多錢嘅啫，係咪？個 house 即係我感覺上好似係。比較圍不到皮咯，因為你 house 你始終、你放入去那個 down payment 或者你放入去現金是多過係啦，好金咁變咗，即係你睇下你個 mortgage 個 percentage 幾多，咁你放得咁多嘅時候，你個租金基本上好少會冚得曬嘅，即係可能個租客淨係幫你俾到一部分咯，咁你仲要地税啦，仲未加你嗰啲 maintenance 啦，可能突然間要整屋頂啊，整間屋宇，嗰啲樣樣嘢都係講緊幾千銀以上嘅、嗯，所以house 嚟講，我哋就會保守啲咯，我哋就唔會偏向建議個客去投資一間屋，除非你係將來攞翻嚟自住。嗯，哦，啲一房就會租金好好多喎，反而哦 ，average 嚟。如果你話淨係收租係啦，係咁，但係如果你話取其平衡，那個。地的價值咁又另外一個很大的 issue 或者係好大的 potential 喺度喎，即係點計咧？即係有冇略略咁研究過咧？其實很多人咧都會話、哦：究竟我係咪 hold 塊地係hold 塊大啲嘅地啊？定係我會 townhouse 係 strata 嗰塊地唔係自己嘅？咁呢個問題我哋成日都會遇到一定問呢、這個一定問㗎啦。咁但係我哋見到很多時候咧，就係話哦，你以前嘅 trend 就係你 hold 一塊好大嘅地，個價錢一路升又升，升到二百幾、三百幾、四百萬啦。OK， 咁但係。我哋要諗一樣嘢就係而家開始起嗰啲新屋咧係細啲地喎，但係咧佢又樓下有得出租啦，然之後間屋係新啲，塊地反而細啲，反而呢一啲價位咧就平啲，可能八五萬價位，啲人咧係真係 afford 到俾得起，嗰一啲嘅樓咧而家升值空間反而仲大啲嘅，而家即係我而家唔係話其實你 hold 地係一定會升值噶啦，咁但係你話如果要咁樣取捨，你當然唔可以話用一間 townhouse 同一個 house 比啦，因為都唔係。一個 apple to apple 嘅嘢，咁但係如果你話用一間 house， 你話哦，究竟我係咪要 hold 塊地 ，hold 塊地咧？咁、那個概念就係話，你要諗下本地人究竟佢嘅收入，如果冇咗外來嘅資金嚟嘅話，邊一個可以 afford 到買啲嘢咧？本地人可唔可以買到二百五十萬買塊地？有冇錢去買咧？所以呢一樣嘢，我覺得都可以係退後一步去睇呢一樣嘅分析嘅。即係我覺得就其實好難講一個好確定嘅 make 到啲一個 decision 係點樣做，因為又要睇你嘅資金你有幾多錢先啦，係咪？你手頭借錢借到幾多？你手頭上得一百萬，你走去買咗間 house， 你基本上就等於你已經做唔到其他嘅嘢，係啊，或者一個嗰啲叫做。emergency fund 都冇嘅，即係好危險嘅，即係都會有噶嘛。咁點樣去分配嗰一樣嘢又係考慮啦。咁當然，如果喂唔係啦，好有錢嘅，佢可能有我當有一千萬上手，有一千萬上手，但係佢買間屋二百萬嘅啫。咁佢投資，咁咪應該投資間屋多過投資個 townhouse 啊，或者係 apartment 咧？覺得可以分鋪㗎，即係分佈嘅。即係分開 diversify。我如果我有一千萬嘅，我會買間 house， 買間 townhouse， 買間 apartment， 樣樣唔同地區有唔同嘅 product 嘅。你可能喺 South Shore 而家最 hit 嘅就係、是、即係我見嘅 potential 就係一個 townhouse。如果你個 house 咧，可能西區 hold 一個地。咁就係買 house apartment 咧，可能哦 North Coquitlam 而家係好興，最多人出租嘅就係一個 apartment， 即係咁樣咯。好，咁今次咧，我哋不如咧就集中一下，喂試下討論一下呢個 passive income。我哋唔好講嘅增值先，係我今集我哋唔好講呢個增值，最主要我哋講下收租先。嗯，收租有邊個地區收租特別好嘅咧？有冇講？或者易租啲先？我講你嗰度咯，真係啊？係啊。OK 噶，最容易啊！算係都幾快。我上次真係淡季啊，係
我上次都是三個禮拜都租了出去，都算是十幾個人問了，一來就因為你那裡 小樓盤在建，即變了 demand 就即是 supply 少了、哦、是啊是嗎、嗯、那裡少嗎我不知道、啊、即 我見到其實隔一條街可能價錢已經不同了，差很遠的。不過如果你說那裡收租是 OK 的，但會不會有些地區譬如 Surrey 這樣，我聽說、我聽說的真的有些人說真的放租沒人租的。其實而家比較 hit 嘅地方就係往Langley 啊 Coverdale 嗰邊一帶，因為我都有一啲投資嘅客人而家去嗰邊，因為佢哋有另外一個 concern 就係而家 apartment 嘅 insurance 嗰個 deductible 升得好高，咁佢會覺得係啊，我入手一間 apartment 可能好平，咁但係哇啲 insurance 好乸利嘅喎，講緊一房 apartment 可能突然間變管理費係三四百蚊以上，咁佢哋去。作為一個投資者，他們其實你什麼價位買屋，他們都是計算回報率，你買 house 也是 apartment townhouse， 他都是計算回報率，他們會覺得哇 apartment 這個皮費都挺重，還會成年年加，有升無減的、啊、所以他們現在也有一班的投資者，他們 move 去買 townhouse， 因為他們覺得 shorter 比較低，即入手又不用一間獨立屋那麼貴啦，那 townhouse嘅即係如果當然 afford 到 townhouse 嗰個價位，咁所以變咗 Coverdale 啊、Langley 啊呢啲地方好熱帶啦，突然間，因為佢啲 townhouse 咧而家暫時都仲係 affordable， 講緊係70至到80萬之間係可以買到幾乎係全新嘅，或者幾年新嘅，同埋係大嘅喎，係1700尺去到2000尺嘅都有。哇！同埋咧，佢哋個租金咧亦都好好喎，係。由2600幾去到3000蚊都有一間 townhouse， 一間 townhouse 三房，咦、咁都幾好，咁啊變咗好吸引啊！如果唔好講到3000咁誇張啦，即係2800其實都係好好好，因為你個都係咁嘅租金，係啦，咁你去照樣計翻條數啫嘛，你個管理費 townhouse 會低啲嘅，因為佢好多嘢唔包噶嘛，咁啊200零蚊 house 如果放租嘅，即係例如如果同區頭先你講。如果是 house 的話咧，就會你預可能3500到4000蚊咯，因為一間 townhouse 3000啊，咁佢哋成間屋嘅話就會3500至4000，多少同埋難啲揾租客嘅成個 family， 我哋發覺哦係啊，係啊，兩個人嗰啲反而係好你兩房嗰啲就係可能兩個學生去 share 啦，咁呢排 covid 咧就難啲揾呢樣嘢，所以反而啲一房就兩個 couple 可能 downsize 我成日對我哋啲一房會比較容易租啲嘅、哦，但係啲 house 咧、okay. 你會成個 family 去搬咧，去 afford 到3500至3800蚊係幾比較困難嘅，係 local 嚟講。如果你就租個 basement 就容易好多，但係如果你成間屋咁樣出租咧，係困難好多嘅。係啦，所以亦都係另外一個原因，啲人比較少投資獨立屋，就係你揾租客其實都好難。回報率，你 townhouse 就會好啲嘅回報率都高㗎，咁但係又容易揾租客。特別即係而家講 Langley 嗰一帶咧，全部都係 family 嚟嘅，即係喺嗰區嘅住，所以就變咗而家嗰度搶 townhouse 嘅情況都好犀利㗎。所以可能佢哋想要一個 townhouse 嘅話，又有 space， 但係又唔會太貴，唔會過3000蚊啊嘛。點啊 ？afford 到啊？係，即係我諗大家今次而家頭先聽嗰啲咧，即係唔好著重頭先，一定會有人喺度問啊。喂，唔係啊，我哋睇個 land， 即係嗰個地嘅價值，我到時升值啊。嗱，今次我哋淨係講翻個收租先嚇，做包租婆嘛，做包租公，究竟收租做呢個 passive income 邊度會好啲咧？咁樣，咁如果你地區頭先你講啦，括括林好啦 ，Richmond 咁啊。是不是又是非常之好呢？一定 Richmond 是很 stable 的，因為他有他一班的客人，你知道有些住在 Richmond 就不肯走的了嘛，現在 Richmond 的校區的 ranking 都非常好的，但是 Richmond 就是他的屋價就開始貴了，所以你的 townhouse 可能現在去到100萬了，去到120萬了、yeah. 但是你的租金回報我當你新的話你都是可能是3000頭，其實古林都差不多，係啦係啦，咁啊會買遠啲咯，啲人。其實古林同 Richmond 咪差不多嘅啲價，我成日見好似叮當都係咁樣，即係叮當碼頭咁，依度上，以前 Richmond 好似高啲嘅，但係古林咧係一個好 mature 嘅一個 city， 但係而家係又追得上啦，嗰啲 house 啊追得好快啦。但係曲林又係啦，但係點解North Row 嗰邊好似又唔同嘅？即係嗰邊嗰啲、明明佢係近 Burnaby 啲噶嘛，但係好似咦點解嗰邊係咪即係需求好多咧？即係曲林一帶係咪講緊？嗰一帶而家又變咗係有一
呢一個叫 Burkulum 啦，因為 Burnaby 同 Kukulum 之間嘅交界，而家又變咗一個熱點，係因為主要原因是因為佢個 SkyTrain 線喺東，即係冬季奧運嗰時候入咗條 SkyTrain 線啦。咁嗰時候已經第一期發展有好多新樓起，咁而家咧亦都係有好多樓花好 hit 咁樣起，因為住喺嗰帶啲人咧。因為 Burnaby 同 Kukulum 太貴了，所以就會選擇佢中間的交界。會係咯，但係會平啲喎，唔知點解我覺得。而家係會平啲嘅，因為佢未仲係 develop 緊啊嘛，咁所以而家就多一批嘅客人去搶嗰邊啲樓花或者二手樓，即係覺得咦，同樣都係一房，平過 Kukulum 少少。點解我就唔明啦？即係啲人都會問喎 ，Kukulum 應該係入啲噶嘛，即係叫做入啲啊，其實爭少少啦。嗯。咁係咪喂入啲梗係應該平啲啦？佢哋係咁諗啦，但原來又唔係嘅喎。好得意喎！我覺得 Kukulum 裏邊咧，因為佢以前係好多回流，1997年回流嘅客人咧去咗Westwood Patola 住嘅，所以佢係自成一角，有佢自己嘅 community， 覺得好靜啊。然之後我又肯俾呢個價錢去住山頂，因為所謂半即係有少少中半山嘅 feel 啦咁樣。咁 Kukulum 咧以前咧就係真係比較雜啲嘅個地方，咁但係因為而家佢就會10年裏邊發展項目啦，所以係完全一個 hidden gem 嚟嘅。佢哋係將呢一個地方打造成一個新嘅 new city centre 咁樣嘢，咁嘅形式去做咯。所以 Kukulum 係完全又唔同嘅，即係又係好似 Richmond 咁樣，你住得喺 Kukulum 又唔想出去同人爭同人逼噶啦。所以佢有兩批嘅客人，我哋會見到個 distinction 都幾大嘅。我之前拍了一條片咧，就講呢個經常性開支嘅。其中一 part 咧，我好著重嘅就係呢個 strata fee。咁你知道啦，咁我就揾 Kukulum 嗰個收租嗰個物業之前咧，咁我點樣 search 嘅咧？咁啊入到去網站嗰度，咁有 filter 啊嘛，係咪？咁啊揀幾多錢至幾多錢？嗱，呢個第一緊要啊。跟住就地區。跟住第揀完之後咧，咁啊睇啦，哇！咦，呢個幾新啊？睇新唔新淨？一按咗落去咧，我一掃就掃到去最底嗰度。咁啊，通常有寫住個 strata fee 嘅，啱唔啱咧？我咁樣做，因為我考慮咧，每個月都要俾啊嘛。係。咁如果我要投資收租，哇，大佬，我收租可能都係差唔多嘅啫喎，同區。但係我個 strata fee 係影響咗我成個支出嘅喎。冇錯。有增無減嘅。唔會有增無減，唔會平啲嘅，越嚟越貴。咁點解會有啲貴咁多，有啲平咁多咧？有啲貴同平啲咧，其實係要睇下嗰個大廈嘅運作係點嘅。即係而家普遍高咗咧，就啱啱講過啦，係因為保險嗰個 deductible 嘅問題啦，所以間間都加噶啦。咁但係點解有啲多啲，有啲又少啲咧？咁就真係睇下佢個大廈嘅運作，可能佢個大廈佢哋個有啲可能要儲錢啦，即係佢哋嗰個叫 contingency 嗰度唔夠錢，咁佢哋要去儲錢。咁另外就可能真係佢哋大廈真係發生咗啲問題，即係維修嘢多，維修啦，係啦，咁都係呢啲咁嘅原因，嗰個管理費會咁高咯。Amenities 啦，或者如果佢有啲特別嘅設施啊，或者有多啲 lift 啊嗰啲維修咯。咁但係有時好高管理費要睇翻佢係。分配去做啲乜嘢咯，唔係話一定唔好事嘅。咁你記得管理費都可以去扣税嘅。咁但係當然就越低越好啦。但係太低都唔好嘅。太低就知係太低，即有啲嘢。太低有啲驚嘅咯喎，太低就諗緊哦死啦！日後係咪夾錢？其實羊毛出在羊身上啫。如果你嗰筆錢係，如果佢話哦原來佢好 proactive 去儲錢做一啲日後嘅維修嘅嘢，咁可能係一件好事嘅。都係好事，係啦。咁到時夾少啲係咪？係啦。咁但係喺租客包租婆包租公的角度就越低越好啦，當然是這樣想啦。我明白的，你明白的，但是 explanation 就是這樣，你要會選什麼年期的會好一點，即太舊又不行了，是不是應該買一些新一點？ Suppose 應該這樣說，怎會不買新一點，是不是？但是價錢有分別的嘛。首先呢你第一件事就是因為新一點的物業通常是可以出租的，但是你們都要找回你的經紀去 check 回可不可以出租的restriction 有沒有限制。舊一點的物業是很大部分時間都是有出租限制的，這個你是要 make sure 你 check 清楚個擺攞的買的時候。那我們覺得呢，因為我們20-50年新屋保養呢，我們會 keep 回在5年至到6年內啦，
嘅 apartment 嘅新啲嘅，一係咧就買啲舊啲，就唔好買啲咁尷尬的位啦。點解呢？因為棟大廈會有好多定期嘅維修，例如好似 plumbing 啊、水管啊、屋頂或者外牆嘅維修要做嘅，十零年就係嗰啲尷尬的位啦。一係咧你就買啲再舊啲，整好曬嘢㗎，係啦，唔係即係如果真係個 budget 唔夠嘅，咁咪你一係好似高貨。舊啲嘅，但係佢已經整好曬，所有嘢嘅支出都俾曬嘅，係啦，咁就 OK 咯，又冇咁大風險。係啦，如果尷尬位嘅話，如果除非佢整好曬啦，或者你真係好中意嘅地區啦，咁一係就買新啲，一係咧就即係十年保養以內嘅，一係咧就買已經整好嘢嘅大廈咯。喂，我想問一樣嘢嘅，即係咁講，我成日喺度有諗過嘅。係咪到某啲年期，咪應該嗱嗱賣咗佢換個第二間咧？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喂，咦唔係喎，即係現實啲咁講，可能要夾錢嘅咯喎。即係跟住係咪應該要晨早要 planning？ 十年啦，再多十年就要賣啦。咁係咪要咁咧？其實嗰層樓幾時放咧？好多客人都問我哋嘅，因為佢哋可能第一手業主新樓買啦，咁我去到。就嚟十年保養完咯喎，係咪要快啲賣咗佢啊？我其實放性拋售係啦，其實唔使咁驚慌嘅。你二五十年過咗保養之後，咁你個大廈仲有 strata council 噶嘛？即係你睇下佢哋運作得好唔好。所以我就覺得業主如果你買strata 嘅物業嘅時候咧，如果你係自己管理或者你揾property manager 真係其實要定期去睇下佢哋大廈開會嘅情況，因為你個物業值唔值錢，或者將來有啲咩大嘅細嘅維修，真係睇下你個 strata council 嗰個委員會佢哋管理得好唔好。如果你層樓其實真係十幾二十年，但係佢哋管理得好好嘅，樣樣嘢都明聽得好好，其實你個層樓如果係一個好好嘅地點咧。是可以繼續 keep 落去嘅，係真係好好值錢，又唔會十年冧咗嘅。係啦，係啦，你管理係最緊要嘅。但係如果話你層樓其實好新，但係管理得好差，即係你 feel 到可能真係見到啲佢哋啲開會，可能真係第十年突然間要夾錢整嘢咧，咁你一係即係 before or after 你就好快啲放咗佢噶啦。即係呢啲物業你都覺得。hold 住佢都冇乜 value 咯，或者你將來要抌好多錢去夾咯。因為如果個大廈開始提及會整嘢咧，你就仲難放啲。係啦，因為啲會議記錄咧，全部都會喺曬上面。咁買家睇到佢就話：咦，你層樓好似就嚟開會整嘢喎。咁或者會壓你價咯。係啦，壓你價或者唔會買㗎啦。咁我都明嘅。另外咧，最後依個問題咧。平均你知道啦，我哋做依個包租公包租婆一定要計數嘅，識得係咪？咁一房收幾多錢？兩房收幾多錢？攤後收幾多錢嘅租係咁上下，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下咧？好，即係平均數咁樣都得啦。係啦，因為每個地區始終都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哋捉一個叫做 on average 嚇，唔好攞最貴嘅西區嚟講啦，因為就真係偏離遠。係啦，講其他大部分嘅地區，如果一個一房嘅話咧，即係十年內啦，我講新少少嗰啲，一房你預大概譬如1600到1800之間咯，即係睇你個單位幾大啦，同埋幾新啊，咩樓層咁，大概係呢一個價位啦。咁兩房咧，我哋見到係大概2000到2100啦，2000到2300-2400都有嘅。咁如果係townhouse 嘅話咧，普遍就啱啱提過啦，差唔多由2400 starting 去到2800、2900都有嘅。咁我會想提一提咧，如果你嗰啲單位咧有得揀係買車位咧，係要有車位。就算你嗰啲地點係好方便，嗰個租客係有機會唔揸車，你都最好 keep 翻個車位咯。係啊，即係日後 resell 或者你嗰啲租都會容易啲去租出去嘅。我哋發覺，即係個車位整得好啲咁。係啦，另外咧，我想問一下問題啦，就係、是、喂，你頭先講車位啊，我依度車位好似唔使俾 strata fee 喎。唔使噶，香港要係嘛？香港要噶喎，我哋唔使噶。呢個係咪揸多個車位穩陣啲咧？就係好似有著數喎，即係你買咗個係 value 嚟噶嘛，都值錢噶嘛。雖然唔係好多錢啫，係嘛？2萬就2萬，3萬就3萬。喂，但係唔使俾 charge fee 喎。呢度嘅車位咧，就係如果你係同上手業主買咧，佢有幾多個車位就跟幾多個。除非發展商你同發展商買，有機會去 extra 車位俾你買嘅。之後個 parking 係跟住個車個單位嘅，所以你係唔可以分開咁樣賣出去嘅，咁樣獨立賺錢係唔得嘅。係啦，除非你租個車位，如果個 bylaw 容允許嘅話，你可以租俾
本大廈的人，但是租金說車位租金大約是 Richmond 100元至120元不等， Downtown 就還貴一點，但有些舊的物業就是50元、嗯、25元都有的，有些50元，但 average 你預100元左右啦。就收租當然要計數，剛才說的 Strata Fee 就計了、嗯、好了，那還有沒有其他支出先？支出的話你有物業管理員，即譬如可能你聘請一個 property management 去公司去幫你管，這個就是有費用的、哦、yeah, 另外的費用、yeah, yeah, yeah. 你的地税、管理費全部都是你的支出的、嗯、或者有一些 apartment 是可能會或者 townhouse 有那些 utility 水費、嗯、差餉的排污費，是的，排污費這些全部都是可以扣税的，還有你銀行借 mortgage 的 interest 你都可以扣税的、yeah.所以如果你是用來投資的話，最好是有 mortgage 啦，借到的話是借盡它，借盡它啦，貸款、嗯、即是在個回報角度，當然啦，有些人說我不喜歡，我喜歡收 現金每個月做包租婆的、嗯、那當然啦，但如果你說投資角度來說，你當然利率這麼低，你拿那些、interest 來 write off 啦，還有如果為保險，保險啦，保險一年的保險都成1000多百的，還有你的maintenance， 可能如果你的爐頭雪櫃壞了，那些單要收好它，是的、嗯、那些單你又那些可以報税，年底可以扣税的。那如果我們 average 呢、計如果這裡出租大約回報率是二點幾厘的，那有很多人說、嗯、哇二點幾厘我白銀很少而已，咁但係有好多我哋有機會有個 appreciation cost 啦，個物業會升啦，同埋呢個係長線投資嚟嘅，我哋係有真係有 tangible 嘅一個 product 喺度啦，即係我哋真係有間樓喺度嘛，即係你同股票 concept 完全係唔一樣嘅。另外就係有啲人就話我將筆錢早啲入嚟，咁呢個係由個人需求嚟嘅，咁係 opportunity cost 啦，全部都係。今日好開心啦，又係同 K 話老 Stanley 可以傾下偈啦，可以講下收租嘅問題啦。咁我哋嚟緊咧亦都會。有很多 Stanley 的出現在我們其他的沒錯，下次再邀請你，很多下次再邀請你，我會自己認識自己來，自己入鏡，我自己自己跳入個鏡頭，我自己來的、啊、你會見得我太多，我真的是嫌，多謝大家收看，不會的、OK、多謝大家收看我們下一條片，是的，那就記得支持他們的 channel， 密切留意， Thank you Thank you， 拜拜。